嗱，今日咧娛樂花生堂咧要講下咧林作同埋余美，講咧就係講下林作咧就住自己嘅案件嘅情況之下咧，都有心同佢講笑，證明其實佢咧 EQ 幾高嘅。喺講之前咧，大家歡迎咧俾翻個訂閱，俾翻個 like 我，亦都可以最直接咧支持下小弟，有翻咧相關嘅課金嘅資料，最少咧0.01咧都可以課金俾我，非常之多謝大家咧實際支持啊！咁嚟講咧，今日想講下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林作咧就喺11月6號嘅時候咧，就去咗咧東區法院應訊，咁咧就被控咧呢個就住 JPEX 案咧呢個虛擬交易貨幣咧被拘捕嘅16名男女之一，咁而家咧暫時咧就以30萬咧保釋外出，咁期間咧就不得接觸控方嘅證人，同埋要定時翻去警署報到，同埋咧需要轉介去高等法院。咁啊，啲記者梗係問：喂，林作，你驚唔驚啊？擔唔擔心啊？啲正路我都會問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俾咗記者，林作就好搞笑咁講啦：喂，擔心從來都唔喺我林作嘅字典入邊。不過佢話要唞一日。咁啊，據聞咧，佢今日咧11月7號咧已經開始回復翻佢做顧問嘅工作啦。不過咧，喺呢一件事上咧，林作俾我睇到咧，佢都真係幾愛惜余美嘅吓。佢話咧，好似余美咁講，林作係非常緊要佢嘅客戶需求，咁已經全面復工嗰啲嘢啦，各樣嘢啦吓。咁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咧就係話咧，佢好關注咧我哋啲大眾眼中咧見到余美去法院嘅相啊。咁啊，余美咧就睇到咧，影到佢個樣咁唔靚啦吓，咁啊嬲嬲豬吓，咁咧林作點樣回覆咧？就話咧有唔少記者問候，問我今日係咪擔唔擔心？佢林作就好抵死咁話，坦白講啊，而家最擔心咧就係我個女朋友即係余美啦，俾傳媒影啲咁嘅相，老態湧腫，實在唔似一個38歲嘅輕熟女。可能咧佢最近去韓國咧打得太多嗰啲針啦。咁咧佢仲好搞笑啊！唔可以 tap 佢噶，呢個 post hidden 咗佢噶，唔可以俾一個麻煩佢。嗱，其實林作係體貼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啲網民咧，梗係唔會咁樣放佢啦，就 tap 翻俾余美嘅社交網站。喂，林作話你老態湧腫，唔似一個38歲嘅輕熟女，佢可能去韓國打得太多針喎。咁咧，余美都好抵死，林作就話，即係講一句粗口啦吓。咁咧咁啱咧，同余美鬧記者嗰句咧都差唔多，互相呼應嘅，即係其實佢哋好親嘅。余美咧就自己咧就住咧喺步出法院時候嗰張咁嘅，即係好難睇嗰張相咧。佢話我笑，即係話其實咧我只不過係不停笑嗰張相，即係佢覺得咧有乜理由影佢影得咁核突吓？咁啊。可能角度個人問題啦，我睇佢01之前嗰個訪問都冇核突嘅吓，咁啊特別係 AM730就影得比較冇咁理想啦。咁啊，我相信林作都唔係淨係中意佢即係個樣嘅，都中意佢個性格各樣嘢。如果唔係點樣可以大家忍受到對方咁多年啦，啱唔啱？咁唔知大家又點睇咧？歡迎咧到喺我留言區講下你對林作同埋余美喺呢個打情罵俏嘅睇法。無論案件係如何咧，我都覺得林作咧係好高 EQ 嘅，亦都好尊重佢嘅人，即係好注重佢工作。咁啊，最終咧得唔得？佢可唔可以即係有事或者件案件得到佢自己認為 OK 嘅結果咧？咁啊，我哋日後再留意。喺度咧，娛樂花生堂再次多謝咧大家收聽收睇。中意嘅話記得做翻個訂閱，俾翻個 like share 翻出去。可以有能力嘅話，歡迎咧做翻個即係少少課金，請我飲杯水飲啖水都得嘅。多謝晒大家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